花生就係生嘅喎，呢隻咧就收到你就打開就可以食，知嘛？打開就可以食，你要拍100斤都得，知唔知？你拍100斤佢都俾你拍，有啊，2斤、5斤都有啊，做乜冇啊？有㗎，雙老闆，知冇知？知不知道？2斤嘅就26蚊8，知冇知？30蚊都冇使，27蚊都冇使。呢隻好食㗎，知冇知啊？快樂很簡單，半夜晚黑12點3更半夜出街，你就會見到有靚女。你又晨早出去。嗰啲老阿姨咧就晨早出去個，係啊，一包一包賣嘅。哎呀，你拍1斤，佢就1包；拍2斤佢就2包。我呢個係1斤個老細，年齡大要早瞓覺啊！你又想溝女，又想幫個仔揾新抱，你又要咁早瞓。哎呀，寶貝！好食㗎呢隻，知嘛？我同你講，我呢個花生我係收住咗。如果我冇係收住咗，早就已經落咗曾成佬個肚咯。我買咗好多返嚟㗎，曾成佬好快砌埋個，叫佢仔去係咪啊？拖隻曾成妹返去好嘛？你屋企在邊度啊？等我拖個曾成妹返去俾你個仔望望好嘛？曾成妹冇我哋羅定妹咁勤力喎，我同你講喎，好似皇太后咁嘅喎，你要諗清楚喎。聽日都暴雨啊，閪佬啊！後日到，老實講，阿雙後日到，聽日都水浸街。嗱，你而家過來咧，而家我都俾你有租收啊，可以喎，咁又可以喎，我叫曾成妹諗喎，拖個曾成妹俾你啊，真係身痕過你都翻船㗎，閪仔，冇人翻車啊！暴雨，家下都暴雨，係啊。嗱，呢個花生啊，有租收，1個月有幾多租啊？透露啲消息嚟聽聽睇，1個月有幾多租收啊？返到羅定請我飲茶嘅喎，老細，真嘅喎，要請我飲茶喎，包租公。494，你嘅家鄉喺邊度啊？唉，我真係服咗你嗰班人。天好佢就聽日，冇雨佢就聽日。後日到，我冇去呃你個雙老闆。後日啊，你咁急做乜嘢咯？深圳落好大雨，邊個係你老婆啊，老細？2層樓出租。有個廠房出租，喲！你嗰隻包租公咁有米㗎，咁有米你都冇同我着個燈牌啊！快樂很簡單，快啲幫我着個燈牌，做數據先得㗎喎。嗱，阿雙老闆，咪係咯，要支持下鄉里先得㗎，係咪先？着個燈牌1毫子啫嘛，烤㗎，好食，你放心，烤㗎，冇得熱氣㗎。多謝晒兔仔，多謝晒。都講咗話濕烤花生，一個係閩南特產鹹香花生。阿兔仔佢都幫我買咗好多咯。
494喺增城新塘旁邊，新塘唔見咗2毫子。嗱，我收到1毫子㗎咋，我抖音吞咗你1毫子嚇，我收咗你1毫子㗎咋，知冇知啊？你個仔